後面啲聽唔聽到？係啊！嗱，剛才大家已經睇到嗰劉老師嗰隻 CD， 你哋都應該知道劉邦童子同埋咧就嗰個抽筋剝皮皴嘅方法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呢隻抽筋劉邦童子俾大家睇一睇。咁劉老師咧喺8月初咧就帶咗2張過嚟，而家我帶翻嚟俾4份，咁咧大家睇完摸一摸，睇完之後一發出嚟。係棉紙嚟㗎，台灣棉紙嚟㗎。就只有佢叫呢個紙廠冇訂，香港冇得賣。嗱，另外咧，另外有一啲咧叫做雲紙。即係頭先老師嗰個 CD 裏面寫講嗰個雲紙差唔多嘅，咁我呢度咧總共有好多份，咁我咧傳俾大家睇下，有3張就係雲紙，1張就雲花紙，1張就狗皮紙，咁大家睇下參考下，好接近佢嗰隻，但係咧做唔到佢嗰個效果嘅。係啊。劉老師嗰隻睇人哋國牆紙。大家睇到佢嘅分別咧，就係有啲唔同嘅。呢隻雲紙咧，或者雲花紙好、狗皮紙好，呢隻接近一啲，呢隻鬆一啲。但係咧做唔到佢嗰個效果嘅，因為佢嗰個咧就係有一張厚啲嘅棉紙，然之後夾嗰啲草根，再上面掃一層紙張，差唔多好似三文治咁樣。但係呢啲咧多數咧就咁溝埋做出嚟。知唔到嘅因為老師咧就係正式科班出身嘅，所以佢對於呢個中國傳統嘅畫咧，尤其山水畫嘅詢文咧，佢
佢就一定係唔識㗎啦。所以頭先你睇到佢話咩拖泥帶水樽啊，或者咩樽嗰啲咧，佢就將呢種字叫做咧抽筋剝皮樽。咁另外咧，佢亦都應該好明白咧，中國傳統嘅畫咧，亦都係中國畫嘅特質，同呢個哲學好有關係嘅。就係咧，中國畫好多係留白嘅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？呢個咧係同外國西方嘅西洋畫咧完全唔同嘅。佢哋咧多數係塗滿晒，但係中國畫咧往往就係好多留一個空白喺度，好似宋朝南宋時代嗰個馬院，人哋稱佢做馬一角，佢只係畫一部分嘅啫，咁其他係埋空嘅。如果你讀下呢個美術史，可能會知道。咁所以咧，佢對於呢個白嘅白線係好着重，留白亦都好着重。咁今日咧，一陣間我就會畫些少俾大家睇啊，或者揾個我唔知識大家做朋友，好話同學好啦，一是但啦。咁或者叫朋友啦，咁揾個出嚟一齊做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介紹啲接近老師呢種抽筋剝皮樽嘅方法，可以代替佢得唔得咧？咁我哋可以試下，因為冇呢種紙我就冇符啦。你哋亦都未必買得到，亦都每一個畫家唔係話好似老師咁樣可以咧經濟環境咁好嘅，要紙廠同你做一啖紙，係咪？咁而且咧，就算做得到啊，一式一樣，我覺得都冇乜意思，因為始終都係好似佢咁樣做翻。咁我哋試下着重點喺嗰個白線嗰度，咁我哋有冇辦法可以做一啲作品留翻個白線喺度，可以代替咗佢呢種紙咧？咁我哋不妨試下。咁所以今日咧，可能唔係淨係話呢個好容易㗎，畫咗之後你咪撕啦。點撕法咧就係你個腦筋，因為我哋撕同佢撕咧可能唔同。佢咧唔好啲可能撕到好嘅，我哋咧撕到爛晒，或者咧要剩翻落嚟嗰啲可能咧撕咗佢，唔要嗰啲佢可能留翻喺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即管做俾大家睇下，即管試嚟。而且咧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，我只係做過一次嘅，係30幾年前做㗎啦，而家我從未見過，所以咧，究竟點我自己都唔敢講。而家我啲腳仔軟軟地咁樣。咁有冇朋友出嚟一齊同我做呢張，做一個圖紙？有冇啊？有冇出嚟一齊試下？好，呢位小姐一齊出嚟。你做研究咩花呢？有你做我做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第一次做嘅時候咧，攞住張紙咧，我啲係好似老鼠拉龜咁，都唔知點入手嘅，唔知點埋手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真係跟翻阿老師咁上下做記筆咁樣。佢話用中國草書嘅方法啊嘛，草書係唔知識啦，咁料係咪？咁究竟點料法咧？咁你睇下老師佢。我諗通常咧就係以前我試過嗰張咧，好似同呢啲有少少唔同。以前嗰啲咧仲粗行一啲嘅，而家呢啲咧好似就係靚咗啲咁樣，滑咗啲咁。咁你話面咧冇所謂洗面啊！如果呢個效果咧，我就揀粗行嗰邊嚟做。咁易搣啊嘛！如果你底嗰邊咧，可能搣唔到都未定嘅喎。係啊，嗱，你
有你開始，我開始啦，大家。你隨你中意啦，老師係用支大毛筆啦，我用埋筆，我又想唔同佢嘅毛筆咧，就可能咧個圓厚一啲，排筆咧可能係薄一啲，即係平板一啲。但係你睇下你自己點用。大家睇，而家我咁踩咗幾筆啦，咁前面係黑嘅，後面咧你睇到佢啲白線，後面你睇到佢啲白線。如果我喺前面再搣咗佢咧，前面就現翻啲白線喺度，搣咗啲草根，搣咗啲草根。咁頭先咧老師咧嗰個點嗰度咧做咗兩個方法，一個咧就係白線，一個就係黑線。咁我等一陣間佢乾少少咧，我先嚟做埋黑線。咁你點咧？你哋可以一齊嚟嘅。嗱，你一路做，我一路講啦。咁做呢種紙咧，我諗咧就一定要比較個面大啲嘅好啲。你如果用啲幼細啲嘅筆觸去做咧，驗唔到嗰個紙巾出嚟得滯，因為你大幅咧先至驗到個白色出嚟。嗱，呢個又係咧中國咧嘅特質嚟嘅。我哋成日講陰陽嘅，黑白就係啱啱對比嘅兩個。咁所以好多嘢咧，其實老師即係好聰明嘅，真係有好多嘢咧保留翻中國畫嘅特質喺度。雖然佢表面上就係話現代水墨畫家，但係其實咧佢內裏邊咧背後咧冚唪有中國嘅哲學文學喺度，所謂儒墨道三家咧喺度做晒嘢嗱。咁咧呢位小妹妹咧又嚟試啦，咁睇下佢試一陣咧，我哋先再講。唔得啊，唔得啊！一陣間等一陣，我哋先去搣好唔好啊？一陣你搣埋佢個咯。咁而家咧，我想介紹另外一種，我睇下有冇辦法可以代替咗佢，又做黑線又做白線。嗱，我先介紹一種白線先啦。你睇到有白線啦，係咪？呢個其實好簡單嘅，你攞個發泡膠，攞個發泡膠咧，揾啲天藍水啊，揾支筆咁畫落去。咁因為天藍水咧，大家要小心啲，好易着火嘅，同埋咧比較危險性大啲，就唔好話食得咁深。咁嘅時候咧，佢一樣等於好似塗漿咁，呢個係陰紋，即係凹嘅。突嘅咧就係陽紋啊嘛，又係講陰陽，所以即係中國畫咧，即係嗰啲對比咧，嗰啲好矛盾嘅其實。嗱、呢個咧就係咁樣，咁大家可以翻去做下。嗱，呢啲白線嚟㗎。咁如果你再做黑線係點咧？呢張唔好要呢張，一陣我哋做一個呢個。我哋而家先做白線先嚇。
點解唔將嗰塊發泡膠擺喺紙上面，而係將塊紙擺喺發泡膠上面嘅？咩話？點解係將紙擺上去，而唔係將發泡膠擺喺紙上面嘅？而家我係用托嘅方法，反轉咧就係、印嘅方法。托咧就係、你聽過嗰啲壁托咧，就係、將張紙咧擺咗落去個碑嗰度，噴濕咗佢，然之後揼咗佢，笠咗落嗰啲紙咧落咗個粒底嗰度，然之後先係揾嗰啲好似粉谷咁啊，你茶粉或者咩嗰啲谷。嗱，而家我就係叫做托，印咧就相反，用呢個好似印章咁印。嗱，咁我做咗呢個之後咧，呢、個就白線啦，呢度化個頭，畫多個頭啦。而家我即係可以話個心都唔係咁平靜啊，去做一個作品。咁另外一方面咧，我揸沉佢咧，我就做個黑線。大家係 sorry， 你話我聰唔聰明咧？老師請你佢要拎去紙廠度做一張紙，我唔使去紙廠做啊嘛，不過呢啲都係佢教我嘅。嗱，咁我哋咧就可以黑線、白線呢層路，係咪方便好多？唔使要去紙廠做一張就搣一大輪，麻煩啲啊！所以你就算係做到佢咁咧，我都覺得都幾麻煩，所以我係聰明啲嘅。嗱，咁跟住你點做咧？呢、個就係見仁見智啦，因為呢個咧又係同你嘅修養有關嘅。可能呢個俾老師做咧做到好靚嘅命令，但係俾我繼續做咧，可能做彎咗嘅命令。呢個咧就係同你自己呢度嘅問題啦。咁你平日咧係見幾多嘢，睇幾多嘢，或者你嘅做一樣嘢咧，又關於欣賞嗰方面、審美嗰方面，你自己嘅欣賞能力低嘅時候咧，你出手咧都係低嘅，做到出嚟嗰件作品都係低。真嘅，老師就係點解咧？反腐朽為神奇，化腐朽為神奇。你嗰啲可能做壞咗，諗住抌咗，俾佢咧可能加幾分咧就變咗好精彩嘅。嗱，咁我哋做呢啲嘢咧，做呢啲咁嘅所謂現代嘅作品咧，我哋其實咧就係攞佢有啲叫做趣味性嘅嘢。做呢啲咧，其實個個都識做嘅，做到有冇趣味性，有冇獨特啲嘅感覺咧？咁啊呢個就係大家要嘗試多啲。嗱，咁呢個咧亦都係配合老師嗰個收筋剝皮孫嘅。咁我哋唔使收筋剝皮嘅呢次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可以講一啲咧，嗱呢個咧我就係紮埋佢嘅，其實就係屬於紮葉。你亦都可以利用呢個紮葉嘅方法咧，嚟做一啲白線出嚟，做一啲白色出嚟。紮葉咧，而家我就用紙做，你哋其實可以用布做，包啲石春啊或者咩落去一嚿嚿咁樣，然之後抌落去啲面料嗰度。有隻叫做大龍染料咧，就可以直接係印布嘅，即係直接原布嘅。佢有埋嗰啲固定擺落去咧，就唔會甩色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就試下用墨做，睇下做到出嚟咧，嗰個效果係點樣？嗱，我將呢個剪住紮住嘅部分咧，我就濕下水令佢滲透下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先去落墨。
你其實攬埋一嚿嚟紮都得嘅。呢個咧有啲規則嘅，有規則嘅折又得。好似我哋細佬哥時候折嗰啲嘢咁樣折埋得，你隨便咁紮埋又得。而家我係偷懶咧，用啲好幼嘅線係咁啲紮啊。其實咧有啲可以紮到好多喎。你可以攞條 T 恤嚟紮住咧，整個呢個紮住都得嘅。嗱呢個咧，我諗可能咧要滲得好耐先係得，因為如果正式紮點咧係揼咗落去嗰啲材料嗰度。我見過一個台灣畫家咧，佢係用呢個方法嚟做，但係做完之後咧，如果你就咁做咗出嚟，就當自己係一件作品咧，你問我咧，我就覺得唔係幾好啦，因為咧個個都可以係咁做，你完全唔加以呢個整理啊或者其他嘢咧，呢啲咧我哋只係當佢係工藝品咁樣。咁你講到個藝術方面嘅層次咧，可能係低一啲㗎。你走到個個啲整都係件出嚟，咁細佬哥又識整，小學生識整，中學生識整，大人就識整，咁啊全空世界都係畫家，咁啊頭頭容易咧，所以一定咧要處理過嘅自己。嗱，我做完呢幾個之後咧，我請部分朋友出嚟咧，就做下第二啲。我亦都諗咗幾個方法咧，就俾大家去試下。嗱，而家呢個效果一定唔係好嘅，因為浸得唔夠，即係嗰啲墨嘅墨色咧滲唔到入去得滯。咁我哋快快脆脆，即係大家知道個方法就算啦。我哋試下拆出嚟睇下係乜。呢啲係宣紙嚟嘅。
其實你咁樣咧都可以變一張畫。所以就係你嘅欣賞能力睇係點。你可能咧好好嘅嘢你變咗摧毀咗，好嘅嘢你可能好難。染布都係咁啊，冇錯啦。呢個叫紮染。如果大家可以試咧，除咗呢個用墨之外咧，如果你用啲薄啲嘅宣紙咧，就可能會滲得好啲。你用啲厚啲嘅咧就好難。染布咧，頭先我講下大同染料，大細嘅大同就一條唔知有冇質嘅粒我唔知啊，係應該係日本嘅。咁另外咧，你亦都可以去啲五金面料嗰啲度咧買啲散裝嗰啲面料，可以咧，然之後開咗佢要煲嘅，要抌落去煲嘅，個煲就，然之後再俾啲鹽落去。嗱呢個咧就係咁樣。嗱，如果你覺得佢好特別嘅，你可以做啲手腳咧，就變成一張好好嘅畫。呢個一樣咧係可以留翻白嘅。嗱，而家我着眼點咧，我就係講個白字，即係白線好白咩好，我都係留白。如果我係做其他講法，嗱，我哋試下嗰個睇下呢個。點啊？你講呢啲燒可以得，燒可以得，有人做啊，燒啊，有人做緊㗎啦。所以有時有啲方法咧，我哋覺得好新奇。以為自己諗到出嚟咧係武林秘笈咁滯啦，其實好多人做咗㗎啦，有啲所以你成日要 keep 住咧去書局度抄下書，有啲書咧人哋已經出咗㗎啦，唔好當自己諗到嘅嘢咧就係一哥嚟，其實好多咧已經係好落後，呢啲已經好落後，呢啲好多人做咗㗎啦已經。加啲淡色落去。頭先老師講過一句説話話，要睇下嗰啲紙巾啊嘛，你睇下啲紙巾嘅分佈係點樣咧？你自己認為邊隻？而家其實我就冇睇到，根本我就睇得上，呢度仲多過上邊。乾淨啲到濕咧就係、因為要好似佢話要示範啊嘛，咪即係變咯，好易爛，濕就好易爛，乾就好難啲。可能咧你就要揾嘢挑一挑佢先就呢一種。即係我啲老師拉龜喎。睇到啦，佢咧條啲皮你搣鬼埋，
成煲咁樣先。跟住吹音唔係佢講濕，我唔敢肯定佢係濕咗或乾。呢啲就係經驗啦。你做得多咧，你然之後先知道邊個情況咧，呢個係最好。但係而家我哋多乜鬼啊，得2張咁多。我自己係做過1張，老實講，而家呢張係我第2張嘅作品，多呢個經驗啦，根本我真係冇經驗同你哋一樣啊，咁你做過啦。呢個爛晒啦。聽唔聽到啊？其實呢啲咧，你一樣可以儲翻起佢。好似我頭先我有一個方法，小妹妹姐你食。得唔得啊？我再做多一個方法咧，就係、一樣係代替咗老師呢、個白線或者咧黑線嘅。我哋用一啲咧嚟草，即係好似紙巾咁樣嗰啲，我就抌咗落去呢啲所謂，我唔係一樣草根階層，我係草根階層。攞埋佢呢啲啦，唔好晒。我覆張紙落去，呢、個都係錯嗰個方法啊！得啦，方法唔夠。
大家明呢個方法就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又加埋佢畫呢個黑線，佢做得兩樣，我唔做得咩？算數啦呢個，我揸啲長啲嘅，或者長線啲。佢喺呢個拓印上面嗰度，好似講過啦，啲直線啊嘛，係啲硬啲嘅字。嗱，而家我啲直啲嘅，係咪啦？揸直啲嘅。其實你可以用啲淡墨試下嘅，不過而家咧重墨咧就可能好用啲嘅，淡墨咧你真係要自己有啲心思教下佢，教即係所謂教到嗰個濃淡度啱。其實呢度你可以染晒佢，成幅染晒佢。我唔要咪由佢嗱，嗰度知啦。呢度咧你可以染咗佢，不過我唔做啦已經。有黑有白，咁所以大家可以翻去咧，其實用呢個方法，用嗰個方法都可以做到，唔需要話一定要等佢嗰隻紙嚟做。嗱呢啲咧，如果畫得唔好咧，其實你都可以保留佢咧，第日可以睇下邊個部分好嘅畫咗出嚟，或者你揸翻炒晒佢咧，要嚟煎。用呢啲底油我俾你好。頭先我聽見有位朋友話呢個底，呢個唔係底嚟嘅，呢個咧就係都係畫嚟㗎。點解我係直刻佢咁解嘅？如果你臨畫咧，你就一樣係畫嚟嘅。所以係將個畫好高深嘅咧，就係呢個畫到嗰個位置，刻即係一樣。大家都聽過一個好出名嘅書法家叫林散之啊，係當代一個草書嘅草書家。佢個老師就係黃賓虹，佢攞啲嘢俾呢個黃賓虹批評。黃賓虹咧就係講咗幾句，就係話佢咧實嘅多，虛嘅少。實處咧就見呢個力量。虛處咧就見功夫，咁所以大家咧，如果知道呢句説話咧，你就知道虛處咧係幾咁重要。林散之聽咗呢句説話之後咧，就係改善佢啲書法，結果咧佢成為而家當今好有名嘅一個草書家。佢啲字咧就好虛，即係成篇好似白白地咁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咧如果有興趣，如果真係做畫嘅，你要試下嗰個虛。好啦，咁而家咧，我剩翻落嚟咧，我就準備咗有幾種嘅方法咧，亦都你可以俾大家試下嘅。嗱，呢個你都感覺到咧，畫千萬咗。我係加咗張紙做咗手，就加咗呢張。點解？你出試下。佢哋就喺嗰度諗緊。嗱，有啲一支支嗰啲章魚咧，原
碌碌嗰啲章，你咪揸住捽下佢咯，捽下佢可以線條，可以係點，可以係點都得㗎。咁然之後咧，嗱我諗揾一兩個朋友出嚟試下，睇下個效果係點樣嘅。嗱呢隻咧就係呢種雲紙，香港人都賣佢成街都有賣，有啲係白色嘅。咁呢啲頭先我寫咗嘅雲紙，咁咧有可能係接近雲紙都未定。你見到一隻雲花紙咧都好似嘅，嗰隻咧雲花紙同埋一隻狗皮紙咧，我就喺深圳買。咁呢啲係香港買嘅，不過喺啲10年前嘅啦，已經買咗。有邊個出相出嚟試下？你啊，好，就用咁嘅你試下。呢度有朋友食。人哋畫啲嘢落嚟，你睇下出現啲乜嘢出嚟？太深色，太深色咧，佢冚晒嗰幾張。其實咧，你後面都睇到，佢有一塊白喺度。因為咧，呢個方法咧，我都會用。你上墨嘅時候咧，唔好太厚墨，因為厚墨嗰頭咧，嗰啲章唔係好厚喎，你又會冚晒啲章。因為啲章咧，佢係線開嘅，佢將啲墨咧線開嘅地方。就算係唔線開都好，啲章甩咗色嘅時候咧，甩咗嘅時候咧，佢個底係白嘅，變咗係白嘅。我喺屋企試過應該得嘅，不過咧就冇咁深色，我冇提你哋。咁但係咧，你後邊咧，你已經睇到佢係有墨喺度，有一笪笪嗰啲一畫嗰啲墨喺度，係。漿糊咧一濕水佢就會應該甩嘅，你可以嗱，呢個係邊就睇唔睇得？我應該係做咗手腳㗎啦已經，不過咧因為佢啲墨色咧太厚啊，所以咧冚咗佢。嗱呢個亦都可以係做到白線嘅一個方法。應該就喺嗰邊，應該係呢邊。但係裱嘅時候咧，就通常咧，我哋就係裱咗有章嗰邊，即係我自己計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一張畫裏邊前面有啲章喺度，好似好未係完整咁樣，未係好靚，所以咧你裱咗後邊咧，你就覺得好奇葩。咁所以咧，你留翻後邊。要後邊做面，前面咧就做呢個係後邊嘅，我用咗啲手腳喺度。我唔係噴，我用呢張畫落去咧就話。唔該晒，小妹妹。唔係咩紙都得㗎，厚嘅紙就唔好啦，厚嘅紙冇咁好，可以。漿糊有啲係支支嘅，你亦都可以自己嚟煮。
你有即係地煮飯啊，揾啲鷹粟粉，揾隻兜，鷹粟粉、麵粉好咩粉都好啦，總之係倒啲水落去，溝埋佢擺落去個爐度，咪煮熟佢咪啦。你如果驚佢咧要防腐咧，就係一白飯落去，白飯咧去藥材鋪就有得賣嘅，好似冰糖咁。你叫佢同你舂碎佢，舂碎咗之後咧，俾啲熱水浸到佢飽和，知唔知咩叫飽和？即係唔好咁稀，飽和啲啲，亦都可以咧要嚟滑㗎，肉漿用白飯先得㗎，飯水先得㗎。呢個係中國傳統咧，白色嘅咧，佢就用飯水滑咗先，然之後再上白，再上呢條，係用漿啊！你中意用白麵嚟試下咯，呢個嘗試啊嘛。豆麵我煮一煲，麵粉煮一煲，鷹粟粉煮一煲，咁你咪試下啦，有排用啊。不過會生水嘅，我嗰頭會生水嘅，有冇問題？好咧，我哋又試第二個。嗱呢個咧就好明顯啦，呢個咧又做一啲手腳喺度咧。呢個咧我用廣告彩啊，白色嘅廣告彩咧，就咁成支咁畫落去，係咁隨便畫落去。畫咗之後咧，我試過咧上畫咧，佢係隔開咗嘅，隔開咗睇後邊就白色啦。咁又做到白線啦。咁跟住你做黑線咪又揸茶佢啦，睇揸茶邊個部分做黑線啦，真係聰明嘅。呢個試下，你試過未？有冇人試下？好啊。嗱，你試下即係用啲白飯落去，淡色又好，深色又好試。而家兩位姐姐咧示範完畢，佢哋咧真係好隨意嘅嗱。咁我哋睇後邊咧，應該又喺度睇後邊，睇啦，有啲白線喺度嘅。呢個咧亦都有嘅，有啲叫波式嘅，即係咁樣。嗱，咁呢個方法咧，亦都可以做到白線，即係話，咁點解有冇人會問我，點解唔直接喺上面畫啲白色落去咧？咁咪仲快脆？如果直接畫上去咧，除非你將畫大得一直都係咧用呢啲咁厚嘅顏色咧，好似西畫咁樣畫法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其他唔夾佢咧，嗰笪嘢咧就已經凸咗出嚟，好恐怖。尤其是時間耐咗咧，個白色變咗特別咧，好似凸咗出嚟咁樣。所以咧，我哋中國畫用白色咧，
用白粉啊，又係音樂粉嚟嘅，唔係個個識得用就我咁肯定，真係好閪嘅，又要薄又要白，呢、個就唔係容易。所以咧，你話喺上面加一啲白色內畫線咧，或者有啲中意用白色嚟簽名咧，我本人又唔係幾中意。咁或者你認為好嘅咧，你咪做咯，冇所謂。不過咧，如果中國畫咧，你攞張中國畫出嚟喺上面畫幾塊白色喺度咧，除非你係真係好持禮到好緊要，我學晒西方嗰啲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中國畫實俾人睇。嗱，另外個咧又係兩張，個咧我係用呢個塗改液，個塗改液咧畫得又細啲，咁一樣係可以遮住嗰、個好似啲紙巾咁遮住佢嘅。咁有冇人試下？你試下好，你有啲張，你試下發揮下。冇咁厚嘅色，厚少少會好啲。呢個咧後邊嚟㗎，呢個後邊嚟㗎，你睇到佢係咪？咁樣啊？嗱，一樣係見到嘅，一樣係見到出嚟。大家睇到一樣見到出嚟。咁因為佢哋而家做嘅時候咧，就係好隨意啊！如果我哋真係做一張畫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咁隨意咯。即係如果咁咧，即係變咗就係藝式咁樣。如果真正係你想成為一個藝術作品咧，你要深思熟慮邊度要上，邊度要唔上，同埋啲白色喺邊度要做，邊度唔要做。唔使示範㗎，我頭先我而家係隨意啦，唔隨意咧就係話你會做一張藝術作品嘅時候，一張畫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自己報告啦。所謂咧構圖，你要做好佢。嗱，最後一個咧，我就係用蠟，用竹蠟嗰個蠟喺上面咧捽咗佢，捽咗佢之後咧，又係呢個方法咁樣去做。咁其實蠟咧有一種叫蠟鹽啊，唔知你聽過去過貴州嚟？貴州咧有一種蠟鹽好出名嘅，佢又係咧用啲蠟咧，唔係我煲嘅，揾個嘢裝住佢。如果教學生做咧，嗰個嘢裝住啲蠟，另外再揾隻大啲嘅機咧，倒啲水落嚟，煲啲水落啲蠟。等嗰啲蠟就熱。如果你直接煲啲蠟咧，就好危險嘅，好似拜神中秋節嗰啲會火燭啊，會或者彈出嚟啊咁樣。所以大家如果用蠟鹽咧，你就要小心啲。而家我就冇用嗰個方法，直接咧揾啲白蠟咧咁捽上去，咁捽上去咧個效果咧，呢個試下。
啲痕跡幾靚。所以嗱，你捽落去嘅時候咧，都要有啲心思去捽落去，有啲趣味性嘅就會出嚟。全部咧雲紙呢幾個。我頭先講過咧，其實我哋中國畫咧好多都係矛盾嘅對比嘅。蠟同水咧就水溝油溝埋嘅，你用油都得嘅其實，你可以用啲熱啲嘅油咧做到，好似畫西畫嗰啲油咧，嗰啲畫嗰啲，你就做到呢個效果㗎。該曬小妹妹，嗱你睇佢。你點解冇嘢啊？哎呀，死啦！你自己話冇嘢喎。佢呢個可以做到個痕跡出嚟，做到一個好似波士嘅痕跡。你點解冇嘢啊？我掉咗即係話我漏咗咧，應該冇漏嘅喎，係有嘢嘅喎，可能掉咗啦。嗱，呢邊有嘢嘅喎。好啦，你冇失敗到啊，係我失敗咗。我指錯咗路喎，你應該係呢邊有嘅，調轉咗嚟做。嗱，呢個就反效果啦嘛，你調轉一條就係關你事係我事啦，知咗你係黑幕。嗱，咁而家我介紹咗咁多種方法咧。其實仲有嘅，仲有好多方法都可以做嘅。有一本書咧叫做《中國畫實時技巧》，係董平實咧寫嘅，編著嘅。董平實係天津人民出版社出嘅，係1994年第一次版，95年咧第二次版。我哋介紹呢啲咁嘅方法咧，好落後㗎啦，啲90幾年前可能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如果有機會咧，可以揾下嗰本書睇下，亦都有呢啲方法。中國畫實時技巧，董平實同埋有個生人，係天津人民出版社1994年初版，92年咧就係照版。中國畫特殊技巧，得未？天津人民出版社1994年第一次版，95年第二次版。你可以去食齋度問下我唔係食齋推廣啊，都係食齋啲你可以去查，或者其他圖書館，可以上去天津人民出版社去天津啦，人民出版社問下你。董平實，咁大家仲有咩問題有冇？係。嗱，有位朋友問咧，佢話畫嘅時候應該用邊面？如果阿老師嗰種紙咧，就一定係你睇都睇到㗎啦，紙巾嚟呢講你用右邊啊嘛。你如果用第二面咧，就好似我點錯呢位小妹妹咁行錯路可能。如果搣咗之後咧，其實後邊呢度可以做手腳嘅，好多情況都可以做上。咁你要睇下咧邊邊好啲，你就可以用邊邊啦。老師成日好反面嘅，成日反轉咗咧嚟到做嘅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可以考慮一下。仲有咩問題？有冇？
如果你中意用傳統嘅方法，我冇禁止你嘅，應該鼓勵。咩叫畫？唔係啊，咩叫畫？你知道嗎？係啊。表咗就
係啊，佢啲雞